詩歌帶路盡顯財路，今日嘅 topic 係 supply and demand zone。咁其實咧 supply and demand 就即係供應區同埋需求區啦。咁我哋其實學識咗之後咧，我哋可以套用去我哋日常嘅 trading strategy 入邊，咁就可以從中獲取利潤嘅啦。咁首先咧，今集我會教咗大家咩係 supply and demand zone 先啦，點解你要跟住 supply and demand zone 去做 trade 啦，同埋點樣喺圖表上面揾到呢啲區域啦。最後就係我會教大家我平時咧自己係點樣利用呢啲 supply and demand zone 嚟做 trade 嘅。咁所有嘢開始之前咧，我哋要搞清楚 supply and demand zone 係咩嚟嘅先。咁我哋見到呢兩幅圖，左邊咧就係我哋要揾嘅 supply zone 供應區。咁通常咧就代表市場大規模拋售導致價格下跌啦。右邊就相反，叫 demand zone 嘅需求區，咁就代表咧個市咧大規模買入，令到價格上升。咁我哋揾完出嚟咧，其實代表啲咩咧？就代表咧 smart money 入場啦。因為我哋見到咧，無論左邊定右邊都好啦，其實係連續3條好肥好粗嘅 K 線，好有動力嘅，咁就推咗個市去一邊嘅方向啦。咁通常就係因為啲 smart money，咁其實係咩嚟嘅咧？就係一啲大機構啊、銀行啊、資本家啊，佢哋有能力咧去推動個市喐。咁我哋呢啲細資本一定唔得噶嘛。咁所以咧，我哋要做嘅嘢就係跟住啲 smart money 去入場。即係譬如話，假設如果你有內幕資訊，你知道話啲大戶喺呢個位入市，咁你到個價格去咗呢個位嘅時候，你入唔入呢？咁你一定入㗎啦，你一定係跟住啲大戶去玩㗎嘛，咁我哋先有錢賺㗎嘛。咁我哋再睇下呢一幅圖，我哋見到連續3條綠色升嘅 K 線，咁又係咪我哋要揾嘅 demand zone 呢？咁其實就絕對唔係嘅，因為其實咧，我哋對比啱啱我哋見到嘅 demand zone咧，佢嘅動力咧係完全唔夠嘅。你見到其實佢係好短嘅 K 線啦，咁代表其實佢係一啲散戶啊、一啲細資金嘅人咧，慢慢買入咧去推升咗少少嘅啫。咁呢啲就絕對唔係一啲 smart money 入場嘅位置啦，所以佢係冇任何動力、冇任何成交量可言嘅。咁呢啲我哋就避免啦，佢就絕對唔係一個 demand and supply 嚟嘅。咁既然大家明白我哋點解要去 trade 呢個 supply and demand zone之後咧，下一步我哋就係要揾佢出嚟啦。EURUSD 啦，嗱呢度已經係有一個少少嘅突破，然後就繼續向上。咁我哋就暫時判斷佢係一個 up trend， 一個逆向嘅 trend 先啦。因為其實我哋見到咧，呢度都有1、2、3、4、5連續5條咧，頭3條係有動力、有 momentum 嘅 K 線啦。咁我哋就可以做咩咧？就係將一個框框，將呢3條升之前嘅跌嘅呢一條 K 線嘅高點至低點畫一個框，然後我哋拉呢個框去右邊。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要揾嘅 demand zone 啦。咁我哋就睇一睇佢接下來發生咩事啦。見到佢咧係試咗一次呢個 demand zone咧，之後再向上突破嘅。嗱，咁依家其實個 up trend 都成立咗啦，突破咗上去，然後喺呢個位上面徘徊。咁我哋繼續睇落去。嗱，其實咧，如果我哋判斷咗佢 up trend 咧，其實你見到呢個位咧，雖然佢動力唔係好夠啊，但係佢最尾嗰條係有動力嘅，而且佢係連續幾條，咁我哋都可以判斷佢為一個 demand zone。咁我哋可以喺呢一個升之前嘅跌嘅 K 線再畫多一個，咁呢度咧就有2個一大一細嘅 demand zone啦。咁我哋繼續睇落去。嗱，我哋要順勢而行啊嘛，係咪？其實咧佢已經試多一次個 demand zone噶啦，但係如果我哋唔係睇咗個市或者冇 set 掛單咧，其實好大機會會 miss 嘅，因為佢淨係試咗一陣。咁我哋假設我哋而家 miss 咗呢個波動啦，咁其實我哋都仲有部署機會嘅，就係留意呢一個 demand zone，佢有冇機會落翻嚟試多次。大家見到嘅，佢咧係再一次試多次，但係佢今次雖然有跌穿啦，但係我哋係見到佢收咗喺上面嘅，咁其實確定咗呢個係一個有效嘅 demand zone噶啦。因為佢雖然插咗幾針，但係佢收都係收喺上面，咁所以其實我哋已經有有2次，唔止2次，1、2、3、4，即係仲有幾次機會我哋喺呢個位可以部署嘅。咁呢一個就係一個透過 demand zone 去揾入場位嘅例子啦。咁我哋而家識得揾 demand zone之後呢，我哋就再嘗試揾一個 supply zone 啦。咁啊，今次我哋睇 ETH 啦，因為 ETH 係一個 down trend 啦，你見到佢高點係咁向下跌嘅，低點亦都創緊新低。咁啊，一個妥妥的 down trend。咁我哋繼續揾啦。嗱，放大呢已經見到1、2、3連續3條有動力嘅 K 線係向下嘅。咁我哋呢就跨跌之前呢個升嘅 K 線啦。咁亦都見到咧，其實咁啱呢個位咧，佢都係試咗幾次噶啦。咁通常咧呢啲支持位轉換咧，佢就會變阻力位噶啦。咁我哋就跨，咁照舊跨完呢個 supply zone啦。咁我哋就睇下佢發生咩事。咁佢咧就上嚟試多次，試完收針企唔穩，咁啊直插啦，繼續呢一個 down trend。咁呢一個亦都係其中一個 supply zone 嘅例子啦。嗱，大家記住一定係最少3條啊嚇，跟住就揾佢之前嗰一條就跨出嚟。咁既然我哋而家識得揾 supply 同 demand zone 咧，咁下一步咧就係要將佢哋融入去我哋嘅 trading strategy 入邊啦。咁我哋一定要配合我哋嘅策略，咁先至可以從中賺錢嘅。咁譬如話，我哋而家就揾到個機會啦，呢一個就係一個好明顯嘅 demand zone啦。咁我哋照舊跨佢。嗱，我哋可以做啲咩呢？
就係要等佢個價格落翻嚟呢個鬆，佢會始終會 test 一次嘅。除非佢唔 test 就直接走咗上去啦，咁就同我哋 trading strategy 就唔夾，咁就做唔到 trade。咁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就係等佢落嚟試多次，然後就留意佢嘅 price action 啦。嗱，佢係試咗一次嘅。咁如果你喺之前咧呢個位 set 咗掛單咧，其實你已經入咗市㗎啦。但係你亦都有另一個方法，就係留意個市場，等佢落到嚟嘅時候咧，我哋就再從佢嘅 price action 判斷值唔值得買入。咁我哋就通常呢一個就係叫做手 trade 啦。咁我自己通常都係中意手 trade 嘅，因為我可以判斷下個 price action 先再決定入唔入。因為你掛單就冇咁彈性啊。咁我哋繼續睇。嗱，如果我冇 set 掛單咧，呢個時候咧我都會入㗎啦。因為你見到佢試咗一次兩次，喺佢試第三次嘅時候咧，其實你見到一次係比一次高㗎。咁我已經判斷佢係一個有效嘅 demand zone 啦。咁我呢個時候咧，C 哥就會入場啦。set 喺呢個位。咁通常咧，如果你穩陣咧，止蝕咧就 set 喺 demand zone 下邊。但係如果你想進取啲咧，咁其實 set 喺前低下邊都 OK 嘅。咁我當穩陣啲就 set 呢度啦。咁我哋揾完入場位要揾啲咩咧？就要揾出場位啦，係咪先？咁其實我哋可以逆向思維，利用 supply zone 去當係一個出場位嘅。咁我哋又揾下佢上一次高點，嗱呢度跌落嚟。咁雖然呢三條唔係話好大 momentum 啦，咁但係都掉連續三條啦。咁我哋就假設呢一個係一個 supply zone 先。好啦，咁呢一個就係一個 supply zone 啦。咁我哋通常咧就將個止賺就擺喺 supply zone 嗰度。咁我哋繼續睇落去啦。嗱，你見到佢試完第三次都想試到第四次嘅，但係已經到唔到啦，就已經向上行啦。嗱，向上行咧，呢度已經係完美止賺咗噶啦。你見到係咁向上升咧，其實佢個 supply zone咧就好似變咗 demand zone啦，已經嗱。因為咧，其實我哋可以點樣判斷咧？通常咧升穿咗一啲 supply zone咧，佢通常啲阻力位通常都會變咗做支持位嘅，因為佢突破咗啦嘛。咁然後你見到咧，其實嗱呢度收針，其實佢而家咧已經係將個阻力位變咗做支持位噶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已經係成功將 supply zone 變咗做 demand zone。所以其實咧我哋已經有1、2、3有3次機會可以再喺呢度部署多一張升單噶啦。咁呢一啲就係我哋可以點樣套用 supply and demand zone 入我哋 trading strategy 入邊嘅其中一個例子啦。嗱，咁啱啱我哋示範咗點樣去揾一個入場出場位啦。咁其實而家有啲咩可以做呢？我哋繼續睇落去。其實如果你套用翻呢個 strategy 咧，只不過係要繼續去揾一啲有效嘅 supply and demand zone 去嘗試做 trade 嘅啫。係，我哋之前畫嘅 supply zone 咧，啱啱都講啦，變咗 demand zone 啊嘛。嗱，見到佢而家又落翻嚟呢個位繼續試啦，一次兩次。咁大家聰明嘅就知道要入市啦。呢個位入。呢個位止蝕，咁之後我哋又揾出場位啦，係咪？嗱，出場位就係呢度啦，好明顯。supply zone 之前嗰一嚿，嗱，咁我哋又可以咁樣又做一次 trade 啦。嗱，即刻中止賺啦又。其實咧就係咁喺圖表入邊咧揾呢啲所謂嘅 supply demand zone咧，我哋就已經可以撞嚟撞去，係咁揾到一啲 profit 嘅位噶啦。咁我哋啱啱成功喺呢個位度做咗第二張賺錢嘅 trade 啦。咁其實咧，我哋已經又有一個入場機會啦。就係啱啱呢個 supply zone 我哋係攞嚟止賺離場噶嘛。咁其實而家咧，我哋又可以留意下個 price action 啦。如果佢再上翻嚟呢度 test 一次咧，其實又係一個入場嘅位嚟嘅。我哋又睇下啦。嗱，見到呢度收完針之後咧，呢度上嚟就開始有啲拒絕呢個 area 啦。咁我哋又可以嘗試一下做沽。咁我哋又現價入。咁指示啊，當然擺前高再上少少啊，穩陣啲啦。咁大約呢個位啦。咁然後我哋揾出場位啦。嗱，好明顯呢度已經係第一個出場位啦。咁但係其實仲有冇機會咧？佢係有機會去翻我哋再上一個 demand zone 嘅喎，即係呢個位嘅喎。咁我哋其實如果想短炒咧，我就建議咧安安心心呢個位就算啦。咁但係呢個位都唔排除嘅。咁啊，但係可能要啲時間啦。咁我哋繼續睇。嗱，好險啊嚇！佢係爭啲中指示嘅，好彩我哋 set 高咗少少，咁唔中啦。咁而家落翻去，我哋繼續睇，完美又中咗啦。呢度已經係有一張單啦。然後當然咧，我哋又可以用呢個 area 咧逆向思維，再揾一個沽貨嘅機會啦。咁啊睇下有冇啦。哇！咁啊佢唔俾我哋機會啦，直插啦。咁其實都差唔多跌到落呢一個demand zone噶啦。
咁但係其實佢而家呢個係現價啦，我哋唔知佢會唔會再跌落去。咁如果佢哋再跌落去呢個位呢，我哋再試呢，其實呢度又可以做張炸彈，呢度又可以做張沽單。其實呢，我哋就係喺個圖表度係咁揾呢啲 supply and demand 鬆撞嚟撞去嘅啫。咁但係當然啦，我哋啱啱學咗嘅其實都係好 basic 一啲 supply and demand 鬆點樣去揾出嚟，同埋點樣去利用佢嘅原理去做 trade 啦。咁但係如果你本身有一啲好中意用開嘅 indicator 或者本身做 trade 用開嘅 strategy 咧，你將佢套入去，咁就一定係更加大咁樣增加到你本身做 trade 嘅勝率咯。即係譬如話假設你好中意用 Fibonacci 嘅。咁可能譬如話咁啱你拉一拉呢一個位係 supply 鬆，同時亦都係0.618喎，咁你咪又係一個 double confirmation 咯，咁你咪可能就係沽得安心啲咯。又或者啊，你可能中意用 MACD 嘅，你見到佢跌到落上一個 demand 鬆，你見到個 MACD 係顯示咧佢係開始會反彈啦，咁你咪又係一個 double confirmation，又係更加喺呢個位可以入市做升，即係你係純粹係可以用一啲更加多嘅指標去配合翻呢個 strategy 咧，咁你就可以增加你做 trade 嘅信心啦，同埋咧亦都可以提升你嘅勝率。咁同埋咧，最後都講一講咧，呢個 box 咧其實呢個叫 rectangle 啦。咁我通常係 take 一 take 呢個嘅 extend right。咁我哋跨完之後咧，佢就自動延伸去到去右邊嘅圖表啦。咁就係方便咧，我哋日後咧就可以揾翻之前跨過嘅 supply and demand zone，咁就方便啲我哋去睇翻之前嘅區域嘅啫。最後啦，其實我哋應該要用啲咩 time frame 去揾呢？其實咧，你見到我咧啱啱15分鐘同埋1小時都有揾過嘅。咁其實通常你 time frame 越細咧，係越容易揾到機會做 trade 嘅。咁但係當然啦，亦都越唔準嘅。即係譬如話，好似係1分鐘、5分鐘咁樣，就一定係好多機會噶啦。咁但係就未必係好準確嘅。咁通常最少咧，起碼都係15分鐘起先至會去揾㗎。咁啊，通常咧，如果你係1小時啊、4小時啊，甚至乎 day 圖揾得到咧，咁嗰個有效力咧就會更加大啦，大過15分鐘啦。咁即係簡單地嚟講咧，你 time frame 個間距越大咧，其實你揾完出嚟之後嗰個準確率咧係越高嘅。最後啊，如果大家都係同路人，想喺各種方法入邊增加自己嘅收入，早日達成財務自由嘅話咧，就記得入 WhatsApp 交流群，仲可以參加每月現金抽獎，入邊有好多大師兄弟咧會喺度交流啲有營養嘅心得啦。咁我哋一齊去互相學習，一齊進步。好啦，今集係咁多，詩歌帶路盡顯財路，我哋下集再見。